嗱，呢度可以放櫃噶啦，嗰個放櫃呢個地方咧，我同佢留低啦。呢個地方嗰度地方全部好大噶，放櫃噶啦哦。嗱，床頭櫃也可以放啊。呢個房嗱，房咧跟住咧呢個廳嚟噶啦。嗱，呢度係有個冷氣雪櫃，呢個廳嚟噶嚇，咁咪個廳咯。廁所呢個房呢個廳咯，呢個廁所啦。廁所門呢個廁所門，廚房啊，呢個廚房啦，呢個門口，呢個櫃，係。洗衣機，呢個房，房一向都係一個廚房，確係油衣機，洗衣機，生盆好大㗎啊！咁啊，跟住咧，連呢個廳，跟住嗱洗衣機呢度放呢度，呢度可以放張台食飯，大把地方。呢個咪係廁所啦，廁所一側廳係廁所呢度，跟住嗰個係房嚟噶啦。嗱，全部有窗啊，呢度廳也有窗，一排窗睇到啊。呢度咧房有一排窗，空氣好得不得了啊！呢度好大風啊，幾